咁咧佢就話個 mean 係零啦，個 range 係10啦。咁我哋就用咗個 mean 先啦，將呢度所有數加啦 ，alpha 加 beta 再加呢5個數，呢6個數。喂，呢6個數好特別喎，佢哋加埋係零喎。OK，咁跟住咧 total 幾多個數啊？total 係有8個數嘅。OK，total 係有8個數嘅。咁所以咧就除8啦，就會等於零嘅，個 mean 係零嘅。咁即係 alpha 加 beta 等於零啦。咁所以 statement B 係正確嘅。咁你諗下兩個數加埋係零咧，就有兩個情況嘅。因為就第一個情況咧就係兩個數都係零啦，咁零加零就可以等於零啦。或者第二個情況咧就係一個數正數一個數負數啦。如果兩個數都係零，咁呢一紮數個 mole 係幾多？個 mole 咪就係1咯，係咪？咁如果呢兩個數係一正一負嘅，咁即係個1都係佔最多數啦。所以咧，個1咧就點都係個 mole 嚟嘅。咁所以佢話1話個 mole 係1咧，就絕對啱啦。個1咧點都係佔最多嘅。因為呢兩個數唔可以同時正或者同時負啊嘛。咁只有佢哋同時正，咁例如佢哋同時正，咁可能大家都係4，咁你先可以跨越咗即係同呢個1係睇齊咁嘛，有3個4。咁但係而家係冇可能有3個4，亦都冇可能3個負3、3個負4啊嘛，因為呢兩個數一係就一正一負，一係就兩個都係零，所以個 mole 咧就點都係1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佢就話個 range 係10啦，range 係10咧，咁即係最大減最細係10啦。咁最大減最細係10咧，其實就有幾個可能性嘅。第一個可能性咧，我就諗呢個會唔會係最大啊？如果呢個係最大係4嘅話，咁最細嗰個咪負6咯，係咪？咁即係可能 alpha 係負6啦，跟住 beta 係正6啦。咁但係呢個冇可能噶嘛。因為如果呢個係最大，OK，咁個 alpha 就要係即係最細嗰個就要負6啦。咁另一個就要正6啦。咁如果喺呢個情況，咁個4就唔係最大啦，個 range 就變咗12啦，咁就違反咗啦。OK，咁佢會唔會係負4係最細啊？如果負4係最細，咁呢兩個就其中一個係6啦，咁另一個就負6啦，咁都冇可能嘅。咁所以呢兩個數咧就 fix 死咗咧，就一定係一個正5一個負5嘅，咁你先可以砌到個 range 係10嘅。因為負4同4咧，佢哋負4唔可以係最細啦，4都唔可以最大啦。咁但係呢兩個數加埋要係零啊嘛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會諗呢兩個數咧。就應該係一個係其中一個最大，一個最細，咁佢哋相減就會係12，個結果出嚟咧就係一個數係正5，一個數係負5咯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咪排次序咯，排次序負5、負4、負3、1、1、1、4，跟住咧中間斬一刀，咁你會睇到咧個 median 係1嚟嘅，即係呢個 T 咧應該係1嚟嘅，咁我又錯啦。咁所以咧，最後答案咧就係1答3，咁即係 B for boy，B for boy 啦。